各位親愛嘅好朋友啊，農曆新年呢就快到啦，過多1、2個禮拜，咁我呢就今日呢就會起程由美國紐約返香港，會喺韓國嗰度停留嘅，我去到香港啦，就會拜候我啲老友記啦。首先就係我嘅恩師梁正元啦，佢對我供書教學大恩大德。仲有佳佳，去澳門啦，見一見不死鳥K 仔同埋阿寧咁我喺農曆新年，即係年27、28咁咧，就會喺我嘅家鄉開平台山。我好高興能夠由海外返去自己嘅家鄉嗰度，同啲鄉親過年，食團年飯，仲有機會咧就對啲鄉親派利是特別係要派俾嗰啲小朋友。我返去自己嘅家鄉咧，就要去3條村嘅。因為我係細個嘅時候咧，一出世咧就喺台山就賣去開平新昌，又經歷過好多嘅轉折又去到赤坎咁，所以我喺台山起返祖屋，喺開平西寧又起返祖屋。我而家咧就喺赤坎嗰度咧就起第3間祖屋，起好㗎啦！我返去擺入伙酒好開心飲返杯先我執好晒行李㗎啦，香港身份證回鄉證香港嘅特區護照駕駛證當然係機票啦我希望能夠喺香港、澳門、台灣、廣東省、開平或者台山能夠見到你哋，特別係要講聲我台山嘅老友記好網友台山馬我希望你睇到呢個錄像email 俾我啦，打我電話得㗎啦，我大陸有手機我有架新嘅通用50 8座位嘅，可以載你哋去觀光下台山嘅風光而家台山呢就好大轉變啦，繁榮熱鬧。我準備起程㗎啦，一陣間去 JFK 機場，即係紐約嘅 JFK 咧就係甘迺迪機場，要飛成16個鐘頭先至到亞洲嘅。喺呢度同大家拜個早年，祝大家兔年進步，身體健康，龍馬精神，財源廣進呢個不可少㗎啦呢度你睇下呢個日曆，睇真啲係新一年嘅日曆嚟㗎嘛，新一年嘅最新嘅，而家咧就係
1月份啊，咁非常之感謝你睇我嘅錄像啊 ！Thank you very much. This is Jens Steven. Film this video in New York. I'm going to Hong Kong right now. Thanks a lot. You come to watch my video. Today is January the 17th, 2011 in the night time. Thank you.